頭抽拌清蒸紅龍魚，味道鮮甜，魚肉特別滑嫩肥美，拌以頭抽超好食，冇得輸。寓意先拔頭籌，新春紅紅火火，鴻運當頭。農曆新年係紅龍魚嘅季節，呢個紅龍魚嘅美食係一家團聚、過年節慶人人愛嘅佳餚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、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新鮮紅龍魚、薑、蔥、頭抽、砂糖、落梨油或者其他嘅油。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買到一條新鮮嘅紅龍魚，有1磅11安士，即係買魚嘅魚檔呢，就已經幫我哋劏好咗個魚啦。咁基本上你睇到咧，打晒鱗，將嗰個血線咧，亦都係即係清理得好乾淨。就用清水，即係將佢咧係沖洗乾淨佢。一啲嘅污糟嘅嘢啦，咁我哋就要將佢攞走啦。魚潤嚟啊，咁我哋 OK 嘅。紅龍魚咧係非常之好食㗎。點解佢叫紅龍咧？因為你睇佢嘅頭好似個龍咁嘅。咁個魚肉咧係好幼嫩，個魚身咧係比較細嘅，係1磅11安士咧，但係其實唔係話真係好大條。咁如果你見到咧喺呢個新春期間咧，常常有嘅，咁你可以買嚟食。有啲嘅位置咧個鱗咧係刮得唔好咧，咁你輕輕再揾個刀咧幫佢刮一刮，換水再清洗一下，咁就係可以㗎啦。魚眼好清澈，代表紅龍魚好新鮮，放喺一個好大嘅碟嗰度。咁但係因為個魚好長啊，所以我就將佢彎一彎佢，將佢切成薄片，然後就再切成幼絲，大概係1/4寸咁闊到啦，就將佢斜切成為菱形蔥花啦。將薑絲同埋菱形蔥花切好咗啦。我呢度係有2湯匙半嘅頭抽，頭抽咧基本上就係即係第一浸做出嚟嘅豉油，咁係特別係鮮甜，個豉香亦都係比較好嘅。加入半茶匙嘅白砂糖，就更加將個鮮味咧係調出嚟。咁我就喺度攪拌均勻佢，咁呢個就成為我哋一間嘅蒸魚豉油啦。嗰個甜度你可以隨你自己嘅口味咧再調校啦。砂糖咧係攪拌均勻，用喺呢一個頭抽嘅裏邊。將啲薑絲咧就放喺個魚嘅內腔啦，咁個魚頭啦，其他嘅薑絲都放埋喺個魚面嗰度，咁就加起個兩旁同埋個魚底。蒸鍋咧就用大火將佢燒開先，燒開咗啦。加入我哋嘅紅龍魚，哇，啱啱好放到個碟，咁就加蓋，用大火蒸14到15分鐘，將魚蒸熟。點樣知道魚已經蒸熟咗呢？將筷子插喺魚最厚肉嘅部位，如果筷子能夠好輕易咁樣插入呢，就表示魚已經蒸熟咗啦。有大概半杯嘅落梨油，咁就用一個嘅大火將佢燒熱。紅龍魚蒸咗大概14分鐘就已經蒸熟咗啦，咧就熄火啦，加入我哋嘅菱形蔥花，加蓋，焗佢30秒。咁紅龍魚就攞咗出嚟啦，咁蒸魚嘅魚汁咧就喺度，咁我哋倒咗出嚟，可以就咁飲，好鮮甜嘅，咁亦都可以用嚟煮餸啊、煲湯啊。加入我哋第2層嘅菱形蔥花。加入我哋燒熱咗嘅落梨油喺嗰個魚面嗰度啦，好香啊！攞糖調過嘅頭抽豉油，咁就加落我哋嘅魚嗰度。咁你可以唔使加晒住嘅，食俾大家睇啦。哇！你睇嗰個魚質非常之鮮嫩。哇，滑嫩鮮甜，冇得頂，好好食。所住嘅地方係有呢個紅龍魚，一定要買嚟食。個豉油、薑葱將成個紅龍魚係提鮮。新春期間做呢一個頭抽拌清蒸紅龍魚，
魚好鮮味好食，大家都會食得好高興。喺呢度祝你一家健康愉快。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